大家好，我係家長 Jason。Jason 今日嚟到珠海市嘅跨境工業區，同澳門咧簡直係零距離啊，只有80米嘅一個直線距離啊。今日呢個樓盤咧就相當容易入手啦，總價40幾萬，單價你真係估都估唔到啊！喺過往咧賣到23000蚊啊，但係而家咧起好咗啦。仲有2個月嘅時間就收樓啦，但係佢嘅價錢呢，9000零蚊，9230你就可以入手啦。啊，一個現樓嘅公寓，呢度呢行前去200米呢，就係跨境工業區嘅一個關口位置。咁呢，我哋可以隨時喺呢個關口出入嘅。啊，所以呢，亦都係相當方便啊。對於澳門嘅朋友嚟講嘅話咧，呢度往返咧就好方便嘅。啊，咁佢真正嘅一個月供咧，最平嘅1300蚊起嘅。啊，真係諗都諗唔到，單價9000幾蚊啊，起好咗㗎啦。嗱，咁有部分嘅單位咧喺呢邊嘅朝東以及係朝南咧，仲可以望晒海景。觀眾朋友，呢幾棟隔離嘅就係澳門嘅青洲啦，咁隔咗一條河，所以行翻過去呢，亦都係相當方便嘅。跨境工業區同澳門之間嘅距離係比較近嘅。啊，當然啦，呢一種係公寓嘅產品嘅，咁睇翻即係你個人認為值得適唔適合啊？佢目前呢，你可以自己用，最平呢40幾萬起，咁如果你用於投資嘅情況下咧，佢保底嘅收益咧係去到70蚊嘅，所以咧其實過往咧呢度嘅樓盤咧都比較多港澳客戶投資入手嘅。咁其實而家咧發展商咧係最後嘅一期啦。嗱，我哋可以睇到啊，佢嘅商鋪咁中間亦都有寫字樓，只不過發展商咧，佢只係咧就攞咗大概係130套嘅總數嘅公寓，啊，只係攞嚟出售嘅。咁其他嘅寫字樓咧、商鋪咧，發展商咧係自己自持嘅。佢而家最後一期咧，啊，佢就諗住就係清埋啲公寓就算啦。之後咧就往自己嘅更多產業咧，就往寫字樓啦同埋商鋪去投資。啊，咁以至於而家呢個價格，咁亦都係整個大環境下行，啊，發展商最後亦都係思考清楚啦，唔緊要啦，平少少，快手少少，出埋佢，前面搞自己嘅其他板塊啦。嗱，我哋可以睇到啊，成棟大樓咧就已經全部已經係完工晒㗎啦。咁無論外立面啊，或者係落邊嘅街鋪啊，都已經係做好晒㗎啦。佢位於呢一個跨境工業區咧，亦都係比較靚嘅一個位置嘅。咁我哋轉頭咧會通過航拍咧，以及我哋入邊嘅一個介紹咧，你可以睇到佢所在跨境工業區嘅邊一個地點。OK， 入去睇下先。而家咧就請咗我哋售樓部嘅內場同事大勝哥哥啊，幫我哋介紹下呢度嘅位置同埋產品先。唔該你，大勝。咁我就從我哋項目周邊嘅一個區域開始介紹。OK。咁呢邊咧睇翻我哋個3D 圖。係。啊，我頭先咧你哋入門嗰陣時咧，應該有發覺我哋呢個位置咧跟外面係有少少區別嘅。係。呢個區位咧係屬於珠海嘅拱北片區。咁我哋都知道啦，珠海拱北呢邊咧有3個加級嘅一個關口，一個係拱北，係啦，一個係青茂，係啦，另外一個咧就係我哋園區。我哋自帶嘅呢一個關口，我諗好多嘅觀眾朋友都唔一定熟悉。係青茂同埋拱北咧，大家都知道啦。係啦，係呢個澳門人就可能會知。啊，呢個咧對個有好多澳門業主咧，佢係非常之熟悉嘅。係啦。但係咧，依家咧呢個關口咧有個前提條件，就係喺我哋呢個位置咧有物業，你先會有張通行卡，先可以行得到呢個園區。係先行到呢個關口係咁嘅。意思係你無論係澳門人、內地人，你想通過呢一個關口過關，必須要有園區嘅一個通行證。係咪咁嘅意思？係。OK， 明白。買咗呢物業之後咧，後期咧所有業主都可以辦理呢個通行卡嘅。咁假設性我哋係喺澳門翻工嘅澳門朋友，或者係我哋內地落到澳門做嘢嘅朋友，都可以攞住呢個通行卡。
往返呢一個自由往返澳門跟珠呢一海之間。個時間。咁假如我哋喺澳門做嘢嘅朋友，或者係內地朋友又好，或者澳門朋友又好啦，有啲係住喺澳門半島嘅，咁但係如果覺得樓價貴，性價比高啲，係咪可以通過呢度往返我哋嘅星匯呢一個地方咧？可以。其實從地圖上面就睇得出嚟嘅。澳門跟我哋項目咧係可以話係零距離嘅。對面咧就係澳門啦，呢邊咧就係成個筷子基遊艇會，景觀係非常之靚嘅。咁成個我哋呢個區位嘅話咧係屬於珠海依家目前呢個核心位置嚟嘅。除咗三大口岸之外啦，最主要一個問題就係呢個片區裏邊嘅人流量係非常之大嘅。無論係未來咧考慮投資啊，或者未來自己住啊，因為自己住嘅前提下咧，可以翻澳門呢邊食嘢。我哋知道澳門嘅美食係非常之多嘅。係啊，有人非常之有興趣，或者係從外地特登來一趟珠海就去澳門食嘢。呢個咧未來咧就可以享受得到。咁呢個區位咧，除咗呢個之外咧，就係我哋港珠澳大橋口岸啦。係呢度去港珠澳大橋口岸咧係10分鐘左右。差唔多。係10分鐘就可以直達㗎啦。咁我哋嘅香港過來呢個落橋點咧就喺門口呢度。係啦。落橋點係就喺門口呢度，一到嚟行過嚟咧就係幾分鐘時間就可以到。咁區位咧其實大家都睇得出嚟比較靚嘅。咁睇翻我哋項目呢邊。OK， 我再簡單再複述下大聲。因為跨境工業區咧，我哋應該係由呢度入嚟嘅。其中跨境工業區門口有一個比較知名少少嘅一個樓盤咧，彭帥珠澳灣啊，我諗香港同埋好多澳門嘅朋友咧都會熟悉啦。呢一個位置咧就喺彭帥珠澳灣嘅正門口，咁揸車大概係5分鐘嘅時間就到翻呢一個位置。而我哋呢一個位置嗱，我哋再睇翻咧，佢係可以無遮擋嘅豪江景觀，望過對面嘅青洲、筷子基，呢邊係16號，嗱一路望晒過去，高層可以望到新葡京、澳門塔，係啦。好，咁唔該你幫我介紹下產品啦。頭先要提到咧，我哋項目跟澳門零距離，點講咧？我哋1到4樓呢部分咧係做商業配套設施嘅。呢一部分咧，我哋主要引入嘅咧，所有嘅配套都係以澳門為主嘅。係餐飲啊、健身房啊、咖啡啊，呢啲都係以澳門為主嘅。所以話喺去澳門跟我到我哋項目呢度咧食嘅用嘅，基本上全部都以澳門為主，係唔會有任何距離嘅。咁1到4樓嘅商業配套咧，依家已經基本上嘅招商完成㗎啦。咁依家已經招商完成啦。係發展商支持啊，定係點樣嘅？支持呢部分全部都係支持嘅。咁依家我哋嘅產品咧係從5樓開始嘅，5到9樓。咁呢部分咧有一個依家目前喺市面上最特別嘅一個產品咧，就係有陽台嘅。5到9樓東面。呢部分係有陽台嘅。5到9樓係有露台嘅，朝東望到澳門，望到濠江嘅江景。咁除咗呢部分咧，就睇得到呢個有個平台。呢個平台咧，未來係提供俾業主咧係共同使用嘅。依家我哋而家賣緊嘅話咧，係以49平方為主嘅一個產品。49係49平方為主嘅一個產品。咁每一個朝向咧，頭先提到一個東向啦。咁南向呢邊咧，就係頭先提到可以睇到新葡京啊、觀光塔啦，包括咧海景都可以睇得到嘅。成個北面呢邊咧，就可以睇翻園區嘅一個園區景啦。呢面咧，就可以睇翻我哋珠海嘅成個嘉林山4個朝向嘅景觀咧，都係有唔同嘅風格嘅。咁10樓往上嘅話咧，就係我哋一個依家做緊嘅一個商務辦公。包括咧係啦，包括咧未來我哋捷通嘅總部。其實呢個項目咧，開發商係屬於澳門本地開發商嘅。澳門本土開發商。係澳門本土開發商。我哋嘅開發商咧叫做捷通集團。咁喺澳門咧係非常出名嘅，因為我哋好多澳門業主咧，只要提捷通，佢就知道呢個公司係非常之大，而且信用度非常高。捷通。咁依家喺香港啊、澳門啊，包括我哋內地都擁有自己嘅個產業金物流園嘅。主要嘅物業咧都係以跨境電商為主嘅。房地產呢部分咧係一個小拍嘅一個物業。22樓往上咧就係總部。22跟21咧就係依家全球最大嘅共享辦公平台，叫雷格斯，已經簽約入駐㗎啦。雷格斯佢係專門做呢個共享嘅辦公室，即係佢做咗個辦公室出嚟，咁你可以就不同時段去做一個自己去租，大家
唔同一間公司就融為一體辦公。係。北上廣好流行嘅。係啊，依家喺國內咧，一線城市非常之流行呢個。係。咁樓下呢部分咧，都有啲其他以前啲業主亦會客戶會陸陸續續搬翻來，所以話咧，我哋樓上嘅辦公咧配置咧，其實基本上要安排滿㗎啦。但係我哋依家賣嘅呢個咧係有大精裝嘅，精裝標準咧可以話依家喺市面上咧係同類產品當中一個標杆嚟嘅，係非常之靚嘅。一陣咧睇樣品間就可以對比出嚟啦。5至9樓就係呢一個嘅呢部分公寓，係，即係成棟樓佢都只係5至9樓出售，係。其餘嘅全部都係發展商自持啦。商業係支持，上面嘅寫字樓咧，因為後期會考慮，如果有啲大客戶咧，而家就係啦，即係就未確定性嘅，咁有可能大客戶咧就可以成層係啦，俾咗佢咯。即係觀眾朋友，呢一棟星匯大廈咧，其實佢只係有少部分嘅單位可以出售嘅啫。咁5到9樓亦都係有一個好靚嘅景觀。景觀。咁其實即係我哋日後無論係澳門嘅朋友，或者係內地想去澳門做嘢嘅朋友，甚至係香港嘅朋友，用於投資可以揀咧，只係5至9樓。咁佢亦都已經銷售咗一大部分啦，所以剩低咧就係少部分嘅產品喺度嘅。咁而家咧就相當吸引嘅價錢先。OK。大概就知道啦。咁我哋4至9樓呢一個係咪佢目前已經係簽署咗個商家定係意向商家嚟嘅咧？喺頭先喺入嚟嗰陣時咧，應該見到我哋外面貼出嚟咗一部分招商嘅。嗰部分招商咧就係而家全部已確定好未來會入駐到我哋比較1到4樓裏邊嘅一個商業配套設施啦。明白。因為我哋主要打造嘅咧就係喺珠海可以令佢哋享受到澳門嘅一個特色美食。同埋呢一度咧，亦都可以睇到咧，就往返翻去青馬口岸啦，或者係港珠城軌嘅珠海站啦。其實個路途係好方便嘅，甚至一出翻去咧就係前山河啦。呢一個位置咧就係彭帥嘅珠澳灣，所以成個地理位置咧係真係好接近我哋嘅港澳嘅。OK，咁我哋而家上去睇睇示範單位先。而家嚟到示範單位啊，我哋所處嘅位置咧係電梯口，咁佢未來咧就成條過道嘅膠標咧都做得比較靚仔嘅。咁呢啲咧就係地板磚啦，同埋我哋過道咧亦都係用咗一個木地板去鋪貼嘅。先同你哋講下啦，嗱呢一個位置咧就係佢已經係正式招商引資咗㗎啦。未來咧會喺樓下嘅1至4樓商業咧，會打造成呢一條澳門嘅美食街啦。咁我哋大家都知道嘅澳門葡撻啦、牛雜啦，或者係我哋呢啲葡式嘅茶餐廳啦等等。因為咧呢度已經係有澳門嘅美食家協會咧，就係已經達成咗意向㗎啦。過翻嚟呢一邊咧，亦都係澳門品牌嘅一個健身房啦，同埋佢嘅一啲嘅會所配套喺呢度。同你哋再一次介紹下呢一個發展商咧，係澳門嘅捷通集團。咁喺澳門嘅朋友都可以會知道啦。Jason 咧就唔生活喺澳門，所以咧就冇用過佢哋嘅快遞。其實呢個發展商咧，佢喺澳門咧就係一間快遞公司起步嘅，亦都係比較大型嘅。喺我哋金灣區咧，亦都有自己嘅順通產業園啊。咁亦都係一間實力雄厚嘅發展商嚟嘅。過翻嚟呢一邊咧，同樣嘅。佢日後我哋商場佈置嘅咧，餐飲啦、商場啦、酒吧啦、零售啦等等多元化一體嘅。咁而家嚟到嘅係49平方嘅示範單位，我哋先入去參觀下。轉頭咧會有一個膠標俾你嘅。首先入嚟呢個位置咧，做一個開放式嘅廚房啦。咁佢不能夠用明火嘅觀眾朋友，廚櫃幫你做好咗啦。有星盤嘅。洗衣機同埋雪櫃咧就要自己購置啦。過翻嚟咧係佢嘅洗手間嘅位置。其實呢一個裝修風格咧同埋用料咧，睇落去都算係 OK 嘅。我哋可以感受下佢成個開間啦。呢啲地方鏡櫃都幫你做好咗啦。過翻嚟咧，咁呢一個產品類咧，講真咧就兩個人啦，一對情侶啦、夫妻啦過嚟。
度假啦，或者真係喺澳門翻工嘅朋友，因為咧跨境嗰個區你可以隨時往返嘅，有佢哋呢一個售樓部幫你俾咗一個通行證你咧，咁你購置物業之後咧，佢幫你辦理一張通行證咧，你可以隨時去往返啦。不過呢一個跨境區嘅一個時間通勤時間咧，係到晚黑12點嘅。目前疫情之後咧就調到只係12點啦。咁唔知後期咧會唔會有機會咧有望改成翻係24小時通關啦？如果咁樣咧，大家往返呢一個跨境區去休息咧，會更加方便啦。而家咧佢做咗個創意示範單位，咁我哋而家呢個創意示範單位咧，目前呢度嘅層高咧係3.5米嘅，但係我哋有部分嘅樓層咧可以做到3.9米，係比呢度多翻40公分，所以咧發展商同你做咗個假複式嘅設計 ，Lofter 嘅一個設計，由呢一度嗱，當然啦，而家3.5米咧係比較窄嘅。咁如果你以後3.9米咧，抬高40公分嘅情況下咧，你可以將你嘅休息室設置喺2樓呢一個位置，咁樣空間咧隨得你中意啦。咁如果你唔係咁樣設置嘅 ，OK 啊，我呢個位置做一個客廳，出邊咧做一個休息嘅位置。嗱，佢而家咧就做咗個梳化位，咁呢一面咧係朝北嘅，一面嘅大玻璃窗，成個開間咧都有去到4米，之後喺翻呢一側就做一排衣櫃啦。喺呢一個位置幫你做一排衣櫃。對面咧就係一個交樓標準，我哋而家咧就過去睇睇啊。而家呢一個咧就係交樓標準嚟嘅，亦都係3.5米嘅層高，同樣係49平方嘅。首先咧係3用途嘅一個電子密碼鎖咧，過翻嚟咧。亦都係開放式嘅廚房啦，呢啲吊櫃咧係幫你做好咗嘅，有抽油煙機但係不能夠用明火。洗衣機同埋小雪櫃咧就需要自己買啦。其實我幾中意成個開間嘅，開間咧係比較舒適同埋闊落嘅。成個空間面係夠晒闊嘅。過翻嚟咧就係洗手間嘅位置，洗手間呢啲位置咧佢嘅5金衛浴咧都係用 Total 嘅，幫你用咗個牌子嘅啦。幫你做好咗鏡櫃、氛圍燈，入邊嘅淋浴區，淋浴區就足夠闊啦。當然啦，公寓咧佢就不能夠有明窗啦。呢個係佢嘅弊端啊，冇辦法嘅。頭頂係有熱水器嘅。咁過翻嚟咧喺呢啲位置咧，成屋咧都幫你做咗個護牆板嘅啦，用呢啲木質咧幫你做晒成個護牆板，兼且有埋空調嘅啦。呢度係空調嘅分體機先。過翻嚟成個開間咧係相當充足嘅，有4米嘅開間。咁你可以呢一個位置，你由得你間與唔間啦。其實講真咧，咁一對情侶或者係自己一個喺澳門做嘢，呢個空間算係舒服㗎啦。呢個位置以後我哋掛台電視，咁呢度就做一個客廳咧，隔離就係自己嘅休息室啦。最起碼地方乾乾淨淨同埋企理啊嘛。呢度重點嘅係佢一個地理位置，因為如果你用嚟投資嘅情況下咧，而家佢保底咧係有70蚊嘅一個回報嘅，即係意思你50平方咧去到3500蚊一個月回報俾你。咁如果你買一間平啲嘅情況下，最平嘅5樓係去到40幾萬，但係無批嘅觀眾朋友，40幾萬係無批嘅。咁你如果係揀啲精裝修嘅，大概係要貴翻10零萬左右啦，同埋要睇翻個樓層啦。你如果係裝修嘅，可能係去到50幾萬啦。最緊要係睇你嘅樓層，而且咧佢東南西北嘅朝向咧各有不同嘅。呢一個朝南嘅，佢就可以望到海景、澳門塔有啲曬嘅位置。我哋呢一個位置你睇睇。望翻出去咧就係澳門塔啦，一路過去新葡京都睇到啦，成條海景嘅，藍天白雲，其實都舒服嘅。咁呢一種公寓性質嘅產品咧，之前 Jason 都唔會過嚟拍攝，同埋比較少去拍攝。但係咧就我考慮到嘅就係一個收樓嘅問題啫，即係
擔心佢會唔會收到樓咧等等咧但係而家咧呢棟樓成棟樓都已經係一個落成同埋係即將收樓嘅狀態，所以 Jason 咧今日只會應發展商嘅邀請過嚟出條影片俾大家睇睇畢竟咧佢個地理位置咧佢係擺咗喺度嘅，咁同大家要分析翻咧佢係公寓性質同住宅係有區別嘅，咁睇翻你自己個人能唔能夠接受，或者係考唔考慮，畢竟佢個銀碼同埋佢嘅地理位置係擺咗喺度嘅。咁如果話真係喺澳門做嘢翻工嘅朋友，的確地理位置係好優越嘅，可能唔使話要住到太遠嘅位置，甚至關口出邊嘅一啲舊樓嗰種係真係造成一間房咁80平方會劏10間8間房出嚟嘅，都可能租800蚊到1000蚊嘅啦。但係呢一個位置咁你自己可能係裝修嗰隻都係2000蚊未到1700蚊咁自己有個細細地嘅家，同埋咧就跨境區往返比較方便，又或者係我哋有部分香港嘅朋友想投資佢係去到保底70蚊俾你嘅咁後期咧亦都可以同酒店進行一個分成幾種嘅一個投資方式咁Jason 亦都係見到佢成棟樓已經落成啦，咁樓下1至4層嘅商業咧都已經係達成咗意向啦好，今日呢條片到呢度，有興趣嘅朋友可以 WhatsApp 俾 Jason，拜拜。